其實呢，我同 K 太呢喺香港就冇正式食過一餐日式鐵板燒啊。咁佢就突然間話：不如揾餐食下啦。咁佢之後左揀右揀呢，就揀咗天后呢一間燕鐵板燒。咁如果大家想知有咩食嘅話呢，就一齊跟住嚟睇下啦。今集有 K 太為你聲音導航。好，接住落嚟就交俾我睇下，我趁 K 生日嘅時候，逼佢帶我去食咗啲乜嘢自肥啦。整體餐廳咧用咗和式啡啡地嘅暖色通裝修，望落都幾舒服。一行入去餐廳，第一眼見到嘅係一張4人梳化位，再直行入去呢，就直接係望住師傅煮嘢食嘅壽司吧台 ，total 大概16個位左右啦。餐廳位於24樓，大玻璃窗望出去冇遮冇擋。如果坐喺4個人嘅梳化位呢，就可以一邊食一邊嘆住個煙花景啦。另外呢度仲有個露台啦，咁大家就可以行出去影相打下卡添。呢度仲好搞笑，有一間 VIP K 房，一陣先影俾大家睇下啦。咁我哋又一齊睇下個晚餐餐牌有乜嘢好揀啦。呢度 total 咧有4款鐵板燒嘅套餐，價錢由1380啦，去到1980啦。咁另外咧，佢都仲有一個壽司嘅 omakase set，價錢咧就係1680。當然啦，仲有啲阿拉卡可以選擇嘅。我哋嗰晚咧就叫咗2個一樣價錢嘅 set 啦，成為1780。當中唯一唔同嘅食材咧就係一個叫鮑魚啦，一個叫龍蝦。咁我哋2個就可以試多一樣嘢啦。首先出場嘅係漬物。其實 K 生同我咧本身都唔係咁中意呢類型嘅醃菜，但係出奇地咧喺呢度我哋又食得晒，兼且有添食添。師傅有話過咧，當中有一啲係佢哋自己自家醃製，有一啲咧就現成買貨翻嚟，味道整體都係酸甜非常之適中，的確係唔錯嘅。跟住正式登場嘅第一道前菜咧係水果番茄，師傅咧推介佢哋係特登揀啲甜度高啦又多汁嘅水果番茄嚟做成餐嘅第一啖嘅食物。咁就可以幫個口熱下身啦。然後第2味呢，就係熒光魷魚，師傅介紹呢種魷魚仔呢係產自富山灣，係最大隻嘅品種嚟嘅。望落去呢，比平時我哋食開兵富縣出產嗰啲呢，食味係甜好多啦，同大隻好多，兼且仲好爆膏添。一個小岔子，好似話兵富縣出產嗰啲熒光魷魚呢，通常都會做咗罐頭啊，或者魷魚乾。如果大家知道係咪嘅話，有留言話俾我哋知啊！講返道菜啦，呢度用咗啲醋汁做底啦，再有一咪咪嘅柚子皮做點綴，整體鹹甜酸味都好平均，都幾好味嘅。接住第3樣呢，就係安康魚乾配多士。安康魚乾呢係一個矜貴嘅日本食材啦，有好多人呢甚至會覺得好食過鵝肝添。不過呢，我自己2樣嘢呢都幾中意食嘅。大家睇到份多士，大概都會想像到佢個做法會係點㗎啦。師傅咧話佢哋首先慢煮咗個安康魚乾啦，然後加咗啲秘製嘅豉油撈勻變咗做 cream， 再擠翻落去嗰個塊多士度就搞掂啦。俾我講到好似好易做咁樣。入口嘅味道咧好柔滑，兼且冇腥味。咁個乾醬咧有一啲啲嗰啲橙色嘅魚油結晶啦，整體色澤咧越橙咧就話越肥美咁樣話。K 生一向咧都比較中意呢類型多士類啦，咁我同佢都覺得係好食嘅。接住落嚟咧就係刺身出場啦。第一款出場嘅咧就係燒膠碟魚邊配靜岡縣嘅芽葱。咁膠碟魚咧係幼口魚嚟嘅，經過火炙之後咧一啖咬落去個魚油咧勁豐富同埋好香。師傅喺度咧選用咗味道比較淡口啲嘅芽葱啦。好爽脆，兼且咧已經預先落埋 wasabi 啊同埋豉油調味，整體個配搭咧有口感之餘，味道亦都係剛剛好嘅。然後出場嘅咧就係我見我愛嘅醬油漬大拖羅，上面咧配咗少少醃好咗嘅蒜片。阿師傅咧就建議我哋淨係落啲 wasabi 就可以啦。啲魚已經浸滿晒，又係佢哋自家製嘅豉油，鹹甜味都好適中。整體咧成嚿拖羅都好肥好油香，仲係入口即溶，呢家睇片都好想 encore 啊！跟住咧繼續都係由拖羅做主角嘅香葱拖羅蓉三文治，最上面嗰層咧就係拖羅蓉，跟住咧就係火炙咗嘅油口魚邊啦，然後就壽司飯，墊底咧就係烤脆咗嘅鱈魚乾。
師傅咧叫我哋一定要一啖食晒咁多層。整體個口感咧非常之豐富，鮮味亦都好突出。不過我同 K 生一致認同咧，整體嘅飯感唔太夠咯，可能我哋兩個都係飯桶啩。另外咧，我哋覺得又拖羅蓉啦，又有口魚裙邊，兩款都係油分重嘅魚撈埋一齊嚟食，食落係好豐富嘅，不過又好似有啲太豐富嗰個感覺咯，唔知大家明唔明我講緊啲乜嘢呢？食到呢度呢，鐵板燒嘅食物終於登場啦！第一道呢，就係香草牛油煎帆立貝殼湯，香煎咗嘅帆立貝面頭咧鋪咗幾粒三文魚子啦，個湯底咧就有啲好淡口嘅昆布湯，我自己咧就覺得唔太夠味噶啦，不過連埋帆立貝啊同埋啲三文魚子一齊食會好啲咯。咁阿 K 生咧就覺得個帆立貝熟咗啲啲。如果大家有睇到我哋快閃曼谷嘅第一條片咧，就應該記得我哋介紹過一間超犯規嘅自助餐，嗰度嘅煎帶子咧無論生熟度啊同埋味道咧都係令到人非常之難忘。如果大家都計劃去曼谷旅行嘅話咧，都可以考慮試下嗰間自助餐啦。跟住咧就到主角1號登場啦，先上場嘅咧就係嚟自日本嘅蝦夷鮑魚。師傅將個鮑魚切薄片啦，跟住再用牛油煎香，簡單都係用啲鹽啊、黑椒啊咁去做調味。另外咧，仲有用到嗰個鮑魚嘅內臟咧煮成嘅尖醬。你冇聽錯啊，原來鮑魚嘅乾醬咧唔係淨係用鮑魚乾煮出嚟嘅。有興趣嘅觀眾咧可以自行 Google 一下啦。首先個鮑片咧都煎得算係幾好，薄薄地一片咧煎得夠焦香啦，又冇過火。師傅咧建議我哋咧先試咗原味，然後先至再點嗰個乾醬再食。個乾醬咧多咗陣鹹鮮味啦，亦都冇話有啲咩古古怪怪嘅腥味之類。我自己個人咧就比較中意鹽燒嗰個原味啊，因為本身隻鮑魚咧夠新鮮啦，食到海鮮嘅鮮味咧都好滿意啦。另外我又諗如果個師傅咧分開用個乾醬啦，俾個客人撈啖飯再食，咁變相又多半道菜喎，好似會開心啲咯。然後咧就到主角2號澳洲龍蝦上場啦。師傅咧首先將個龍蝦開邊起肉啦，同樣咧都係用啲鹽啊、黑椒啊做啲基本嘅調味嘅啫。汁方面咧就係用咗啲牛油啊同埋啲龍蝦膏煮食，最後兜翻落去啲龍蝦肉咧就搞掂啦。相比起啱啱食完嗰道鮑魚咧，老實講呢道菜我哋就覺得冇乜驚喜啦，係啲預期咗嘅味道咁咯。龍蝦味咧唔算太突出，肉質都算爽嫩啦。食晒啲海鮮就到肉類啦，呢度咧可以加錢咧將嗰個美國特選牛肉轉做和牛。不過 K 生同我咧對和牛都冇話特別有啲咩喜好啦，咁所以我哋照 keep 冇加錢啦。師傅咧繼續係幫我哋做晒2種煮法 share 嚟食，肉眼咧就薄燒，牛柳咧就厚燒咁樣，都係用基本嘅調味嘅啫。咁薄燒咧就捲住咗啲葱同蒜啦，葱蒜嘅比例都落得幾好，咬落去嘅時候咧都做到好濕潤嘅口感，兼且都有一個足夠嘅葱蒜香味啦，食完又唔會變口臭。咁肉眼口燒咧就純粹係一嚿冇筋啊嘅牛肉啦，一貫都係肉味濃咁咯。半碟嘅炸蒜咧好脆又唔油，都幾好。咁正當我哋食緊嚿牛啦，眼尾又睄住阿師傅喺度煮緊嘢之際，下一秒咧原來佢哋煮緊嗰份牛油焦糖多士咧係送俾我哋嘅。牛油加糖加碳水呢個不死嘅配搭咧，絕對係成本唔高啦，但係又會氹到客人好歡喜一道好菜。然後咧再上一道好似又係冇喺餐牌上面出現嘅魚湯，個湯咧用咗啲雜魚啊、洋葱啊、大葱、蘿蔔煲成，蔬菜同埋魚嘅甜咧共冶一爐，又係一道唔會輸嘅菜。到呢度咧，所有主角咧已經俾我哋食晒落肚噶啦，兼且其實都飽咗90%添。再上咧就係一道香蒜蟹肉炒飯，個炒飯蟹肉份量咧就唔算多噶啦，不過個飯咧炒出嚟都幾靚仔，金金黃黃兼且粒粒分明咁樣咧，都好乾身，我哋飽都照樣食晒。最後一擊嘅牛油炒椰菜加雜菌，加咗少少由師傅自家製嘅脆脆醬一齊食，叫做俾翻啲驚喜咁樣啦。不過咧，我就略嫌嗰個炒菜油咗啲啦，可能係嗰個醬嘅油啦，整體食味咧都係預期之內咁樣啦。
最後呢，就係甜品啦。我哋照舊咧都試晒兩款嘅，揀咗海鹽味雪糕啦，同埋自家製乳治抹茶布丁，兩樣都係好味，冇失望。我哋同時咧都加咗80蚊試埋個正江蜜瓜，可惜個蜜瓜咧香甜味都係欠奉嘅，唔知係咪未到時候呢？總括嚟講，呢間鐵板燒咧走嘅係原味路線啦，整體食材都好新鮮。不過咧，可能大家都會發現，我哋成條片咧都冇話會有一個好哇嘅感覺。係嘅，每一樣嘢咧其實都會有翻佢應有嘅味道啦，俾得起呢個價錢。屬於係預期之內，但係就冇話邊一道菜咧特別會令我哋好難忘啊，好記得嗰隻咯。另外咧，有好幾樣港人至愛嘅食材啦，例如係拖羅同拖羅蓉、右口魚呢啲咧都會重複出現添。如果大家有興趣試鐵板燒呢，我哋覺得呢度都可以試下佢嘅 lunch menu 啦，性價比應該會再高啲。又如果大家係想睇師傅做啲大龍鳳啊、耍雜技表演嗰啲俾你打卡咁呢，呢度就未必係嗰回事啦。不過師傅佢哋咧睇落都好 friendly 咁樣樣，會車輪轉咁樣去同啲客去 chit chat 啦，咁整體氣氛咧係非常之輕鬆，兼且係有問必答嗰隻。呢度真正嘅打卡位咧，我諗絕對係嗰個維港景啦。咁師傅講明咧，完全係煙花景嚟嘅，可能大家到節日嘅時候都可以諗諗佢。我一開頭嘅時候咧，咪提過佢哋有間 VIP 房嘅，咁呢家就同大家去睇下啦。其實都幾搞笑㗎，個裝修風格咧擺明就係一間 K 房。印象中經理亦話大概2萬蚊就可以包場，有興趣嘅觀眾自己打去問下餐廳啦。喺席前料理嚟講呢，廚師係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呢度嘅師傅咧好識得同客人講下笑啊咁樣啦，咁可以俾到你一個比較無拘無束、自自在在咁喺度食飯嘅體驗。同埋咧，佢哋都會喺適當嘅時候咧，俾翻啲適當嘅資訊俾你，等你識得去欣賞佢哋嘅菜式。呢度咧，你仲會見到啲師傅同師傅之間係有講有笑，同所有客人都可以打成一片。大家有啲輕輕鬆鬆嘅互動啦，咁心情會好啲，餐飯都會好食啲啦。嚟到呢度又想問下大家啦，一餐飯嘅美味程度，食物質素絕對係關鍵。但係除咗食物嘅質素，你又會覺得有啲乜嘢對你嚟講係緊要嘅呢？喺唔同嘅節日啦，或者重要嘅時刻，同你重視嘅人一齊享受，你會唔會覺得一餐飯嘅美味程度淨係取決於個食物質素呢？最後真係多謝大家陪我同 K 生慶生，今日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用心製作 CLSS，comment like share and subscribe，我哋下條片再見。